家好，欢迎收睇《股坛思见》，我系李浩德，喺我旁边咧系施老板施永青先生，先生你好，你好，咁先生啊，今年咧翻翻嚟咧个市咧都唔错喎，系嘛，去到今日咧最新咧都去到28,800啦，差唔多，不过中间咧其实都好多事发生咗，其中一个咧令到我哋震一震咧就系即系伊朗伊拉克嗰边嘅情况啦，我知道咧阿先生咧你都几熟下噶喎嗰边嘅情况，唔系几熟嘅，都有关心下啦，因为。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咧，好多戰爭都喺中東地區發生嘅，對全球嘅經濟咧都起住一定嘅影響。咁上次美國暗殺咗嗰個叫做咩啊？蘇萊曼尼係嚇，就派咗啲無人機去就暗刺殺咗佢啦，刺殺佢咁啊！都曾經引起市場的震盪的，都震得幾大添㗎，先生。一度震得幾大，有啲人仲話：哇，可能引發第三次世界大戰添嚇。金價、油價都上升嘅，去翻高位添喎，穿翻上去1,600，不過就平淡咗之後咧，而家都1,500嘅，係。咁我當時就好快就有個。結論咧就話呢件事情唔會擴大嘅，咁基於咩原因認為唔會擴大咧嚇？就係一個咧就係石油對於美國嚟講嘅重要性咧，冇以前咁大。點解咁講咧，先生？以前咧就世界上嘅石油好依賴中東嘅嚇，但自從美國識得喺啲油頁岩嗰度提煉石油咧，即係有以前都識嘅，不過以前成本好高，技術未夠嚇，冇乜經濟效益。而家好犀利，啲嗰啲油頁岩咧，其實以往咧轉油咧打直轉嘅，點解而家可以咧轉嗰啲頁岩咧？就係打直轉完咧，可以打橫轉，可以打橫轉嘅，因為頁岩咧就係一層一層啊嘛。咁啊可以打橫轉咧，咁以往咧即係掘唔到出嚟嘅油啊嘅氣咧，而家都得啦，係嘛？係啊，不過油頁岩要好多水嘅，係好唔環保啊，其實好唔環保嘅。不過佢而家有啲新嘅方法咧，就成本輕咗，所以美國其實由石油輸入國變成石油輸出國，整即係能源輸出國嘅，天然氣就一定係已經係有surplus 啦。不過其實如果以前都有嘅，不過以前佢又唔捨得用自己嘅，用咗人哋先，用咗人哋先，印啲銀紙即係買人哋啲油，唔俾自己國家開採嘅嚇。咁而家佢有把握，咁啊自己國家油田都開採噶啦，咁變咗佢都唔使咁靠石油，咁佢就冇必要維護中東佢嘅利益冇以前咁大就，即係戰略嘅價值就唔係啊。咁呢個係一個因素啦。另外美國其實特朗普上台之後話要令到美國再次強大啊嘛，而佢令到美國再次強大的方法咧，就係推卸佢自己喺國際嗰啲承諾啊、責任啊嗰啲。咁所以佢其實係一路喺中東撤軍嘅。阿富汗又撤，伊拉克又撤，敍利亞又撤。你睇阿富汗撤咗軍啊，仲要同塔利班傾和談。咁即係。即係原本係打佢噶嘛，而家同佢傾偈嚇，就係要平分權力嚇。咁另外喺敍利亞亦都係本來同庫爾德族遊擊隊合作一齊，但係伊斯蘭國噶嘛嚇，咁而家撤退啦。就係當地嗰啲朋友咧，就而家就都俾賣豬仔咁喎。俾賣豬仔嚇，咁啊變咗你睇到個整體嘅趨勢咧，就係想抽走嘅。即係因為使喺軍備上高使得太多錢啦，係嘛？我記得先生你個即係喺個你啲文都有講過，使咗5萬多億個係嘛？呢啲當然係坊間嘅數字啦，但係整體方面使咗又的確唔少錢嘅嚇。咁但係使呢啲錢其實美國都有得益，起碼部分得益啦，軍火商得益啦嚇。咁變咗。經濟某啲情況下都有好處嘅，如果唔係美國都唔會長期喺世界各地都會挑起某種形式嘅戰爭啦。咁但係譬如美國又撤出嗰啲，譬如喺伊朗嗰啲核協議啊，喺盟友方面嘅反應又點咧？即係其實
撤出核協議咧，我認為同我頭先講嘅咧，好似唔係好吻合。即係如果佢想喺中東撤走咧，應該同伊朗咧有一個協議。係又即係金剛罩住先，唔使咁煩啊嘛。咁但係佢之前就一路話，即係奧巴馬年代啊，即係談判嘅時候唔識得維護美國利益啊，傾嗰個deal對美國不利啊，所以佢又想推倒重來。咁以顯示佢嘅能力比奧巴馬嘅總統強，咁佢先有機會連任啊嘛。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咧就同歐洲嘅取態唔係好一致嘅。歐洲其實一個佢哋都想買伊朗嘅石油，另外亦都唔想伊朗擁有核武器，咁美國曾經有一個時候有過一啲消息咧，係想直情炸伊朗嘅核設施嘅，即係起碼有一啲軍事專家民間嗰啲右派組織啊，就提出過，亦都有人話以色列自動請缨，話唔使你嚟噶，你放馬，放我出去，就開綠燈就得噶啦。係啊，咁但係伊朗或者中東都係近歐洲多過近美國啊嘛，所以歐洲其實係唔想伊朗出事，同埋想同伊朗做翻啲生意嘅。咁其實之前協議咗之後，已經好多國家，你法國啊嗰啲已經同伊朗傾好，又話開採石油啊、做生意啊嗰啲。咁所以佢哋又唔係好想。最近啱啱先至，我聽到好似英國啦、法國啦、德國，即係發表了一些聯合的聲明，都是希望伊朗核協議可以繼續履行的。這件事都反映歐美之間就不是完全一致的立場上高。我原本以為美國這次去刺殺蘇萊曼尼呢，之前可能跟歐洲打過招呼的，結果都是一貫特朗普的方式，就是做了先。還有這次是在國際上都離譜一點，就是有消息傳，這個好像已經證實了，就是蘇萊曼尼為什麼會去到伊拉克的機場呢？其實是伊拉克總理邀請他來解決，就是伊朗同沙地阿拉伯的摩擦，做和平使者嘅，點知原來是一個陷阱嚟嘅。陷阱嚟嘅嚇，本來國與國之間不殺來使噶嘛嚇，咁當然唔係來美國訪問，不過實際上有啲人仲話係美國叫伊拉克去代理人嚟嘅啫。咁另外有一個消息咧，就係話蘇萊曼尼其實是有一定的政治主張，他主張什麼呢？就是他主張什葉派和順尼派和談。為什麼找他？就是因為他一直有這樣的主張，而且他也都有些人物關係。這件事其實是未必符合美國的利益的，最佳利益的。美國就想什葉派和順尼派有矛盾，自己內亂，咁長期矛盾。佢就話：我哋唔好啊，我哋自己人唔好鬥自己人啦，大家都係伊斯蘭教，不如矛頭直指美國啊，講美國出去算數啊。咁所以亦都係可能呢個原因要殺佢嘅。咁但係整體嚟講，我認為美國係想減少喺中東嘅承擔。咁係所以。如果主方向是這樣，中東的問題不應該會爆發戰爭，即是他不想再泥足生痕。所以現在最新的動向都是
開支槍去打了，就不如用啲經濟方式去制裁一下伊朗。經濟方式一路做緊啦，嚇咁誒嗱，伊朗呢次自己都承認射咗嗰架客機落嚟，飛去烏克蘭嘅客機就係嗱，佢哋自己承認話係唔小心。嚇，即係如果你話誒呢件事係會爆發爆大鑊嘅咧，繼續發酵就應該。一定借題發揮，哇！民航機你都寫，哇！呢個仲唔係邪惡政權啊？仲應該好好教訓佢。咁你睇個事件冇爆大，就證明雙方都想事件走向平淡啲嘅。所以我認為呢件事對金融市場嘅衝擊已經告一段落㗎啦。好，咁啊，聽阿先生講咧，應該咧今次咧喺中東嘅情況咧，大家就唔需要太擔心，而個後市咧都應該咧即係唔需要咧太過俾個中東嘅局勢咧就困擾住啦。好，咁咧咁啊，多謝曬先生先。咁咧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咁如果各位觀眾咧想咧回顧翻我哋咧古壇師嘅節目，歡迎咧去到以下網址。咁我哋咧下集再見。